嘢啊，叫佢攞出嚟當嘢先啦。咩事啊？得。咁你唔使影響揸住架車咯。得，開車。我先叫你嚟。得，OK，唔該你啊。處理咗先。先生嗱，你冇好啊？先生，喂，唔該你。你講好啊？得，你上車。你而家攞晒啲嘢出嚟當咗先。得，我哋上車度。OK， 得我上車處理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。借俾你。借俾你唔得，想俾你唔得，想俾你唔得。唔好阻住車門啦！而家我再同你講一次嚇，小姐。我驚你做咩啊？我而家叫你落車。上嚟啊！唔該你。點解你唔叫落嚟啊？我同你講啦，即係出去攞出嚟講。我就可以，你咁簡單攞出嚟當啫，唔好影響晒成車程啦。點可以阻住個車門？攞出嚟當，攞出嚟當。唔該你啊！你唔好掂我，唔好掂我哋啊！攞出嚟當啊！攞出嚟當。嗱，而家有人咧，就攞出嚟當。唔該你啊！而家睇法子曲啊！喂，我阻住我。做咩啊？咩事啊？你唔好打交，唔好打交，我接住我嚟，你來接住我，7.42分，7.42分。我報警啊！而家報警攞嘢出嚟啊！我女朋友喺度啊！我喺度啊！乜嘢？我女朋友喺度啊！喂，我差人會處理啊！我處理啊！我叫住我女朋友。得，你入嚟，係，OK， 得，我身份證出嚟 ，OK， 得。咩事啊？我自己都俾你唔到。邊度？OK。你有冇希望㗎？我咪有佢啊！啊，冇錯，係。唔關事，冇出聲啦，走撚咗佢。係咯。頭先我撚叻嘅。你唔到嚇？你唔到人哋香港。咩啊？而家你走咩分啊？咪唔到添啊！你唔好入我哋有份㗎。咁咪走咯，冇走，你喺度。冷靜啲，好唔好？你喺度。算啦。冇走，我冇喐過你，我就係叫你唔好趕咗翻屋企啫。我咁多啊，佢揸我控，係啊呢啲。唔係一樣運動嚟㗎，係有力㗎。3年走啊，可能就走唔該啊。大家就走啦。可唔可以冇咩啫，又要機要踩車啊？怕咩俾人影啫？你有咩電影我先？因為你行新人咯，阿爸老二爸20歲人啦，呢時咧我係作行李機位嘅，呢個嚟嘅係咪？係咁做啦。咁係咪要攞啊？繼續喎。係。OK， 得 OK， 我唔該你嚇，唔好意思嚇。喺我台度啊。
先生係咪要？長款高低冇問題。係咁去做證人嘅，係。有片有真相。